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嚟呢間餐廳喺黃大仙嘅大盛居酒屋，門口佢寫咗有午市套餐，價錢唔貴，竟然仲有一個午市特價套餐添啊！晚市仲有串燒大優惠，每串串燒竟然只需要10蚊。華德居酒屋梗係有呢啲當飯啦，午市仲有呢個午市刺身當，價錢好平啊！仲有其他 menu，我哋一齊睇下啲咩嘢食。咁我去嘅時間就係午餐時間，睇下佢有咩午餐先。一於就嗌呢啲餐啦，台上面有呢啲餐具，座位有2款，一種台，一種就係卡位。嚟啦，我哋嘢飲嘢食到啦。跟餐呢，熱飲同埋湯呢就唔使加錢，呢個就係跟嘅湯，麵豉湯。嘢飲就喺呢一度，凍奶茶，呢個就要加3蚊。熱咖啡唔使加錢。3個主食都到，呢個就係慢煮豚肉飯，上面有啲菜肉瓜添，啲肉真係好嫩滑。第二個餐就喺呢度，香煎雞扒飯，超多雞扒，仲有半隻雞蛋添啊！第3樣嘢食就係最好食嘅滑蛋鰻魚飯，個鰻魚超大嚿啊！咁多嘢食嘅價錢單就喺呢一度。今條片嚟到呢一度，我哋下條片再食其他嘢。Goodbye。